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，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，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啦！本集已經改用咗 CC 字幕，大家可以打開字幕嘅設定收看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屯門畫室，今日想講嘅係15分鐘北齋嘅巨浪。開始之前，請大家訂閱按鈴鐺同埋選擇全部。星期二六晚上7點鐘有新片，星期四晚上9點半咧有藝術史嘅直播嘅。見到呢一張圖咧，我相信咧大家咧都好眼熟啊，係咪啊？記唔記得大家喺邊度見過呢一張巨浪帆船嘅圖片呢？會唔會喺壽司店裏邊掛喺度嘅裝飾畫呢？或者咧大家去 Uniqlo 咧買 T 恤咧，成日咧都會有呢一個圖印咗落張 T 恤嗰度咧，叫你買嘅。如果對藝術有少少認識，或者有時咧睇過書咧，就會知道聽過個名咧就叫做浮世繪，係嘛？浮世繪畫家就叫做北齋。咩叫浮世繪咧？即係其實係一啲版畫嚟嘅。咁乜嘢係版畫咧？等於給圖章嗰個道理啦。日本嘅浮世繪亦都係咁，係用一啲木板，然後雕咗唔同層次，然後印上一張紙上邊，就可以一張大量製作嘅版畫。好啦，呢個咧日本就叫做錦繪啊，意思係多重顏色嘅。咁佢越多種顏色咧，佢要個底板就越多。咁佢多數日本嗰個生產咧係分幾種嘅。首先咧有一個原畫師咧，譬如北齋咧就畫咗一張佢嘅作品。然後咧有啲師傅咧就係專係將嗰個作品咧挑咗喺啲木板度，然後有啲師傅咧就專係將嗰啲木板嘅印咗落張紙嗰度。咁佢分三重、4重工序，每一重都有佢嘅師傅嘅。以前我哋見到咩？我見到個好大嘅浪衝過嚟，係嘛？呢張畫個主角就係一個浪。咁我哋覺得呢個浪咧好有動感啊！點解動感？因為好多彎嘅線就走咗過嚟。彎嘅線走過嚟，一重、2重、3重，係嘛？呢張畫如果你問我再形容佢，佢係捉一個最 dramatic， 一個最舞台劇效果最強嘅位，即係乜嘢？即係話啲人咧就俾嗰啲我哋埋啲見到有幾隻船嘅，係咪？然後咧俾個浪炒起咗，然後咧啲人咧仲好努力咁樣喺度撐緊船，然後咧。下一秒咧，可能個浪咧就會拍咗落嚟，然後呢啲船咧就可能會翻船或者唔翻船，我哋未知嘅結果。呢一個係喺依個 moment 最有張力，即係話危險發生咗，但係我哋未知道結果嘅嗰一刻捕捉咗落嚟。所以其實就算而家睇，我覺得好似睇電影咁樣㗎。我哋個普通而家嘅現代人睇呢件事係嘛？北齋好叻捉依個 moment 嚟畫。係嘛？佢再點強調嗰個浪嘅力量呢？首先佢用一個對比嘅方法，就係話個浪呢可以咁低，然後呢拋起上嚟去到咁高，佢有嗰個力量啊，係嘛？第二嘅話呢，係一個對比嘅大細，我哋都睇到個浪有幾惡啊，因為我哋見到隻船係咁大隻，然後個浪係高過隻船好多倍，係嘛？我哋喺對比上面，我哋就知嗰個浪嘅 size 啦。OK， 你諗下，如果我攞走晒嗰幾隻船，你唔知個浪嘅 size 係幾多，所以呢個對比嘅方法，我哋成日喺畫裏邊用到。而因為有對比，我哋知道個浪有幾大幾兇狠，係嘛？第三個就係話呢啲浪嘅落嚟嗰啲位，佢做到咧啲水係會咁樣找落嚟，但係好似啲爪咁樣咧，有咗好強嘅攻擊性喺度，諗住一個手一嘢咁樣將個船咧就會整死咗，係嘛？仲要咧。用一個好簡單嘅 overlayer 咧，就做到一個層次，就係前後。我哋除咗左右嗰個層次，我哋仲有個前後。簡單嚟講，我哋就叫景深效果啦。好簡單啫。我哋見到有一隻船喺前邊，後邊隻船，然後最後我哋見到個富士山，富士山好細個，咁啊即係呢度近，呢度大。我哋有個前後係咪？仲有咧浪前浪後，呢個浪咧就係隔離咗呢隻船同呢隻船之間啊。咁就變咗有前後，依隻船就係喺依隻船嘅後邊，因為我哋個浪隔住，然後依個浪又喺依個船嘅後邊，有2、3重喺後邊做，我哋會見到佢構圖上嘅技巧係咁樣，係嘛？咁我哋再埋啲睇下佢顏色上嘅嘢嚇，大家見唔見到佢哋嘅錦繪多重色嘅版畫係個精緻程度？你睇下啲人仔啊，有眼眉啊，有個髮型喺度㗎。然後咧嗰啲船咧嗰啲草又有一忽忽嘅，有啲係嘛？
仲要印埋一啲浪花上去，然後浪花後邊個浪係全部有層次嘅，好精彩。有咩想講請喺下邊留言，所以都可以盡量回答。Enjoy。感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，subscribe channel。逢星期二6晚有新片，星期四9點半到10點鐘直播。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有格嘅話班去全本書.com 畫在點邊呢邊.com。拜拜。